阿媽，好勁喎！你有呢兩隻拿布布。梗係啦，我係情人節人哋送俾我㗎。咁犀利，邊個送俾你㗎？你冇嚟啦，知唔知？哇！好隱晦喎呢你冇嚟啊！總之有人送俾我啦。你知唔知呢兩隻拿布布除咗有一個一定嘅價值之外，同埋你知唔知係超級難買到㗎？係啊！哇！我收到開心到啊！真係啊，個個都話俾我聽冇啊冇啊！我話吓你冇咩？我有啊！佢介紹下，佢叫國王。佢叫國王，佢叫點解個國王會大過個女王咁多嘅咧？呢個皇后應該調轉噶嘛，啲皇后 size 同國王。點解因為啊？國王要有個盒嚟送嘢。係啦，因為國王有個盒愛嚟擺首飾嘅。我擺戒指。係啊，其實係 Julia 送俾我嘅，多謝 Julia，多謝。嗱幾靚，佢去 bid 翻嚟㗎，佢去網度投翻嚟㗎，好難投㗎。我想話咧，自從你中意咗拿布布之後咧，我覺得身邊咧好多人不停咁送緊呢個拿布布俾你做禮物係啊喎。係啊，同埋你呢個生日收咗好多拿布布。係，我仲要係你細佬送咗條拿布布嘅手，即係嗰啲手袋鏈俾我。係。哇，幾難有得賣啊！個成條手袋鏈咧有個拿布布喺度㗎。除咗即係呢個拿布布公仔啦，我想話咧，其實你對於即係近期呢一隻公仔紅起咧，你有冇覺得咦？哇，好犀利喎！呢一個公仔係除咗即係可能唔係小朋友中意啦，可能青少年又中意啦，中女又中意啦，或者可能總之上至80歲嘅老人家都中意呢個拿。係啊，4代都中意。係咯。嗱，我去阿小龍屋企，佢個仔又中意。嗱，我搭飛機見到一個好高大嘅靚仔，佢又中意。咁我哋去到邊度咧？後生嘅細佬哥啊，老人家、女人啊，我仲有個朋友咧，佢係特登買條 Hermes 嗰啲帶啊，同佢去綁個頭髮㗎。係。你諗下，係。好多人中意嘅喎。佢除咗令到大家開心之餘咧，仲刺激咗呢個經濟。係啊，冇錯。同埋佢嗰個本身嘅作者話呢個係香港人喎。係啊。咁我咪同政府講啦，應該有條拿布布街啦，我哋香港。係咪啊？人哋外國都有拿布布乜拿布布乜，泰國仲係拿布布係大事添。咁我哋香港係咪應該有條拿布布街咧？係咪啊？